咗咧我哋男子800米嘅決賽啦。咁啊，家樂不如我哋旁述一下我哋現場嘅比賽情況先啦。係各個嘅運動員咧，頭先喺喺同業嘅情況底下已經係過咗嗰個300米啦。咁啊，領先嘅選手係2號線路嘅胡成樂嘅，胡成樂咧最佳個人成績咧係2分01秒左右嘅。咁啊，今日能夠講出呢個最好成績啦。嗱，反而係緊隨其後嘅梁浩俊咧，佢個人成績咧係跑到1分56秒左右嘅水平㗎。咁所以我哋呢場賽事嘅大熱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劉澤源係咪都喺度嘅？咁啊，佢都係個800米暫時係個香港排名第1嘅。咁啊，兩個嘅水平都好高嘅。咁啊，可能都係佢哋兩個之爭啦。咁啊，睇第3、第4名，我哋反而係更加激烈啦，因為我哋入決賽嘅成績咧都係好接近嘅。咁啊，2分04秒之內咧就已經係可以入到決賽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哋個水平咧係好接近，都係相差佢1、2秒。咦？咁啊，去到最後尾200米嘅時候，咁啊帶緊頭嘅就係梁浩俊啦。咁啊，緊隨其後嘅係保持後嘅劉澤源係咪啊？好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我唔夠專業。球區嘅劉澤源咧，著住紅色衫，暫時第3位嘅位置㗎嚇。好啊，最後尾衝線嘅時候，黃色衫嘅梁浩俊嘅時間係2分正秒01。係啊。我覺得呢個時間，嘉豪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呢個時間其實